Hello， 大家好，阿水今日陪大家去深圳龍崗嘅坂田萬科廣場行街街。呢度有城市中嘅森林，亦都有唔少少見甚至獨有嘅食肆。請大家支持阿水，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小鈴鐺可以收到新片嘅即時通知，同埋點讚分享。OK，let's go。去坂田萬科廣場，我哋經福田口岸搭4號線，即係龍華線，搭9個站去到深圳北站，轉5號線，即係環中線。黃貝嶺方向搭3個站就嚟到呢個坂田站，全程大概半個鐘。我哋由呢個 D 出口出去，其實行幾步路之後呢，轉左，我哋已經見到坂田萬科廣場嘅入口㗎喇。喺右邊仲見到呢度嘅 icon 黑臉琵鷺啊！好，我哋由呢度上去，呢度係 B2 層。咁我哋就嚟到坂田萬科廣場嘅 B1 層啦。坂田萬科廣場一共有10層，由 B4 至到 6F。B2 至到 B4 係停車場，食肆、商鋪集中向 B1 至到 6F 呢7層。呢度打造成為一個自然探索博物園。一樓嘅中庭綠化係做得非常之好嘅，好似去咗一個森林一樣。喺4樓呢度咧，有一個真係超驚險嘅觀景台啊！我同大家一齊出去行下，走到中間嘅。我嚟過幾次咧，呢度都係封住嘅，今次係第一次行到啊！哇，近距離睇真係唔同啲啊！咦，有介紹喎。南方3大菜鳥之一，就係你啦。呢度睇落去有咩景緻咧？由上面睇落呢個城市森林咧，又別有一番景緻。呢度嘅 icon 黑臉琵鷺，你睇下仲有腳環啊，即係話佢係受保護嘅。有間細細地嘅小綠魚里。下飯酸菜魚，本店3大招牌必點榜。我見到呢個老壇酸菜魚啦，咦，單人都好平啫喎，20零蚊，超量冠軍。原味椰子魚，椰子味幾特別喎，都係20零蚊，如果單人。紫蘇烤魚，咦，好特別喎，青光魚咩嚟嘅咧？口口焦香，新品上市。49蚊單人餐，如果吃辣咧可以呢啲啦。單人都係20零蚊，雙人50零蚊。不吃辣嘅呢度，番茄魚，下邊有這裡有烤魚，一盤盤烤魚。不吃魚都得嘅喎。咦，食蛙無血旺都唔係好掂喎。海鮮梅都可以諗下嘅，有啲免費嘅配菜。有啲小吃炸串都好正路啊！暢銷飲品，任食五常大米，掂啊！成個 menu 俾大家參考一下先。呢間原來糖水咧，唔係個個場有，仲有豬腳薑添。椰子凍豬腳薑又如何咧？38蚊一碗，198蚊一鍋，原來大滿貫22蚊 ，OK 喎。開心果、鬼口水、兩支金露，30零蚊。不貴，也不算很便宜，但係個地方好雅致，可以試試。昆蟲博物館裏邊有咩睇嘅咧？我們來深圳啦！單人、雙人、3人、4人。據店員講咧，入嚟可以玩1日嘅嚇。咁而講解嘅時間表咧就喺呢度啦。咁而個場裏邊咧，俾大家大概攞個概念啊。裏邊有標本啦。裏邊一啲咧就有啲活體嘅，咁如果想聽佢哋講解咧，就要等嗰啲 sections 啦。中國國家地理蒙巴格
把自然帶回家係咩嚟嘅咧？哦，係啲紙嘅模型啊，木嘅模型啊。咁啊鎖咗，所以入唔到去。俾大家睇下啲實物大概係點嘅，幾有意境。呢間 Manner Coffee、M Stand Coffee 一樣咁正。呢間叫農場餐廳 Super Farmer， 意大利融合菜，咁啊梗係有意大利披薩啦。哇！呢啲盲盒咧，佢話打個卡咧就可以送一個，有興趣都可以打個卡啦。哇！裏邊如何咧？啊，外邊有啲好靚嘅座位嚇，寧靜嘅角落。咦？嗰度就有個包房，我見到有個小包房嚇。呢度就水吧啦。外邊都有座位嘅喎，除咗店外邊呢一欄之外咧，其實旁邊有一個小島。哇！真係好優美呢度。原來唔止呢度都係 Super Farmer 外邊嘅座位嚟嘅。木大叔之料理，工作日定食啊，40零50零蚊，哦30幾蚊都有嘅。牛肉當飯、米八外、石橄欖、鮮切雞煲，有乜嘢入咧？咁啊，梗係有雞煲啦。睇下呢個招牌雞煲先，158蚊一隻，108蚊半隻，價錢咪特別平啊！不過如果好食都諗得過嘅，啲配菜都係10零20蚊啦，20零30零都有啊。Top 人氣菜品。10零、20零、30零，哇！去到80幾蚊一份安格斯小牛扒都有，潮菜小吃，價錢唔係特別平啊。不過如果整得好食，都值嘅。嗱，呢間咧缽湘菜咧，係其他湘菜連鎖嘅另外一個選擇啦。雖然佢都有唔少分店啊，但係好過成日都香辣辣啦嗰啲啦嚇。好，佢有啲咩食咧？我問佢攞咗個 menu 睇啊。其實睇翻個價錢咧都唔係特別貴嘅。嗱，呢個反面，哇！門口有呢個。佢擺晒啲好 raw 嘅材料出嚟啊！我見到呢啲就好吸引啦，好似又健康又好食。好，跟住我哋入去睇下係點嘅先。嗱，呢個廚房啦，哇，好優雅。聞到陣香味。哇，
好有高級感。仲有卡位添，咦？仲可以睇住外邊個電子屏幕啊！哇！呢邊有啲向街嘅，哇！好舒服。嗰邊咧，我見到水吧。連呢啲咧，佢都唔放過，做埋小裝修下。中好。好嗱，大家睇下嗱，呢個水吧。你好。大家如果想食湘菜咧，呢度都不失為一個好嘅選擇啦。呢間摩登巴客香薰藝術館裏邊啲香薰味咧，我試過距離佢10米之外咧都聞到味，真係識做 sales。呢間原始大家估下係賣咩嘅咧 ？Born Tooth， 好開估，原來係寵物風乾零食，純手工。純鮮肉啊！哇，一叫原始真係唔係好明咯。入去睇下先。哇！一餐餐分晒啦已經。蒸鮮餐包，卷蓉。10零蚊一包，呢隻奶湯包啊，軟貓通蓉幾蚊一包，玉泥條當小吃嘅應該，貓蓉13蚊一盒，10零支到啦，我睇佢。哇！仲有啲係雪藏嘅噃，自製鮮餐包，幾得意啊！market 喺呢個 market 嗰度啊，好似好乾淨衞生，幾靚。哇！嗰度仲會即刻整添，好有趣嘅新懶腰貓貓。好明顯，你係一隻貓仔啦。莫非你就係小春子 ？G Break 餐廳，輕食西餐飲品。我睇過咧，原來佢係似於做烘焙店嘅。咁啊，其實打開第一版咧，已經知道咧，佢並非係一間好貴嘅西餐。啊，西餐輕食其實都唔錯。我覺得呢度最特別咧，就係我見到有好多好唔同嘅飲品，蛋糕，即係始終都係做烘焙起家咧，好多呢啲嚇。呢個係食西餐輕食嘅另外一個選擇。德式粵菜，全城波基菜。咩波基菜咧？其實好似個大筲箕咁，啲魚喺晒裏邊，大份、細份。哦，幾得意啊！嗱，呢個咧係深圳首店喎，其他都喺珠海嗰邊嘅。嗱，呢度仲有後邊嘅，我 show 俾你睇睇下。其實唔貴嘅，
轉下口味，不妨你呢度試下啦。既然係深圳手店嘅話，好，咁裏邊係點嘅咧？好雅致，科技菜開創者，好有趣嘅西餐廳，二奶奶住嘅西餐。點有趣法咧？呢個 menu 咧，一邊咧成 A1 size 咁大啊！你睇下，嗱呢係正常 menu 咁大啦，佢個 menu 幾大？真係揭都要幾用力㗎，又唔係貴喎，10蚊8蚊已經有啦。哇，好厚呢個。好啦，裏邊好得意嘅都。嗱，俾大啲啊，大家嚇。幾靚，幾有青春氣息啊！其實真係一啲都唔貴，幾蚊、10幾蚊、20幾蚊，20幾蚊個雞扒啊！即係你話真係平。徐鼎盛咧，佢話川菜全國第一品牌，中華老字號，徐鼎盛川味館。我知道深圳咧得幾間嘅啫。哇，好靚嘅 menu， 喺度變緊嘅其實。好 catch up 呢個先，有咩食？川味涼菜上邊咧，好在呢邊未變啦。好，大家攞個 idea 啊，就係咁啦。等佢一陣係啦。呢度都有 Litoli 宜得利家居。有時喺裏邊都會執到啲優質特價嘅日本貨㗎。呢度仲有一個以魚造型嘅小遊樂場啊！哇！呢間裏邊咁靚嘅係咩咧？廣府湯魚啊！哇！呢個可觀性好高啊！呢個菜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講明湯魚梗係多湯飲啦，10零蚊、20零蚊，最富貴69蚊。鮑魚燉青橄欖啊，我見到啦，69蚊。其他咧，價錢一般啦，都可以嘅，唔係特別平，亦都唔係貴喎。哇！個佛跳牆好得意，129蚊啫，唔知幾大個。啊，都幾豐富呢度。嗱，成個 menu。如果去隔離環影影城睇戲咧，2張戲飛就可以兌一個靚湯啊！仲有好得意嘅呢個福氣滿滿菠蘿包，我睇呢個應該好大啊，因為收得你26蚊。潮汕牛火鍋另外一個選擇啊，喜記潮牛莊，深圳得幾家店嘅啫。哇！啲燈籠我好欣賞，歡樂、爽、靚、地道，啊真係有趣。喺下邊食嘢唔知咩感覺咧？深圳現時只有2家店嘅，個叫米線。入雲村，暫時深圳只是一家嘅桂林菜造房日記。話呢家卷卷春餅小館咧，做卷餅東北小炒，深圳只此一家，全國仲有一家喺北京。所以咧，想食就要嚟呢度啦。嗱，見到咧唔係好貴嘅啫，10零20零蚊、30零蚊就已經食到啦。話呢個鍋包肉好得意，不過炸嘅，唔知大家怕唔怕熱氣啦？好似好惹味。隔離咧經典卷餅熱菜，即係揾呢啲要嚟卷餅啊。下邊有啲涼菜啦，
廿零蚊已經有交易啦。東北鴨窩燉菜啦，東北風味啦。嗱，哈爾濱紅腸好食㗎，醬骨架啦一定有啦。啊，呢啲就係餅啦，幾蚊。鮮香春炒雞蛋啊，一個28蚊一個例牌啊，咁啊一定好新鮮。既然全深圳淨係得呢間店嘅話咧，真係要嚟試試佢啲卷餅有幾正。坐低之後咧，佢會送一碗粟米粥俾你啦。咁啊，呢個粟米粥咧就冇味嘅，暖暖地。我食過幾啖咧，就好綿密，完全唔沙嘅，非常之好。咁啊，同埋咧，我都想講下，大家估下隔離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本身係一個水兜嚟嘅，加咗個包之後咧就加熱啦，然後咧就擺啲餅皮上去。嗱，左邊呢種咧就叫做筋餅啦。咁啊，筋餅係有韌度一啲嘅，煙韌啲嘅。咁啊，同埋包嘢嘅時候冇咁容易爛啦。頭先試過嚇。咁嗱，呢啲咧叫春餅，就厚少少嘅，東北口味一啲。咁我兩樣都試下。咁但係呢隻咧好容易爛開嘅。咁啊，所以頭先食到好撈教啊。招牌京醬肉絲係啲卷餅嘅餡嚟嘅。呢一份咧叫做卷餅伴侶啊。嗱，呢個係鍋包肉啊，炸豬肉全瘦嘅。咁佢建議我咧就8分鐘之內咧就要食完啦。嗱，鍋包肉豬肉非常之嫩，不過少啲，好薄嘅啫。咁啊，口感就好似鍋包咁啦，即係好似飯焦咁啊，好脆嘅。咁但係咧就唔好嚟嘅時候即刻食，因為非常非常之熱。咁啊，我覺得要等幾分鐘咯。呢餐嘅體驗其實好好。鍋包肉咧，我擺咗10幾分鐘再食啦，一來冇咁熱啦，二來原來都仲咁脆嘅，真係一流。咁啊，我都諗過究竟係呢個配料係咪叫多咗啦？其實一啲都唔係。其實最令我驚喜嘅係呢個雞蛋醬，真係好似老東北嘅味道。你睇我一件我都落咁多㗎，即係可想而知係咁樣折舊老東北味道咯。5樓呢度咧，仲有一個叫活力天台。咁我哋出去八下卦先。哇！我出到嚟之後咧，見到一個好大嘅玻璃壁畫。真係少見，全國只有5家，有4家喺珠海嘅如意串串香。嗱，佢冇特別菜牌嘅，你嚟呢度自己揾，呢度標晒價錢㗎啦。中意邊款啊，揀邊款。嗱，我睇過咧，我試過咧，呢啲唔係效果嚟㗎，呢啲真係凍嘅。睇落幾吸引，其實唔貴嘅，幾毫子，8毫8至1蚊都唔使啊。雖然少啲，但係你可以試多款啊嘛，係咪？得唔得咧？我覺得好得喎。哇！大煙度睇唔到，呢啲就貴啲啦。幾蚊一支嚇，呢啲3蚊一支，一點也不貴。呢啲都仲係8毫8至一支。哇！真係諗得過，新鮮好串，當日現串啊！不買合成肉，只用真肥牛，非常重要。呢間咧叫做錦野橫膈膜燒肉咧，全國深圳嚟講就係得呢家店啫，其他都喺寧波、上海啊。咁咧點解佢賣橫膈膜咧？我問個店員啊，佢話橫膈膜咧就好似胸口油加牛肉嘅混合體咁樣，係好特別嘅。咁同埋佢哋全部都係用進口牛，全部都係用澳洲安格斯牛。一頭牛只出1%，即係矜貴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可以嚟試下。我見有啲promotional 嘅雙人餐啦，298 300蚊都唔使喎，唔知有冇咁多嚇。咁啊3人餐400蚊都唔使一套。哇係！咁即係話每個人嚟到呢度都係百零蚊就得啦。中意食牛嘅朋友
不妨考慮下嚟呢度試下橫膈膜燒肉係如何嘅。OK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再提提大家訂閱阿水嘅頻道，水游游，游游係悠閒個游，加旅遊個遊，同埋點讚分享。OK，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